救命啊！開門啊！有冇人聽到啊？救命啊！開門啊！快啲揾人鎖住對門啊！去邊啊，四仔？去邊度嚟？你咪要打先講，打先講啊！放我出去啊！做咩啊？你又會害死我哋㗎！喂，堅，你個仆街，你害死我霍記！軒，我哋快啲走啦！如果唔係，我哋會喺度死㗎。我哋都行咗一段路㗎啦，不如停停休息下。有條頭嘅就投爆佢啦！我係咪害死咗人啊？快啲揾人鎖住對門啊！你害死我霍記！意外嚟嘅咋，冇人想㗎。好多嘢我哋都唔想，亦都預計唔到。阿軒，保佑我哋可以順順利利出返去啊！我哋可以做嘅就係生存落去。俾支字筒我，陣間返嚟。僆仔，啱啱先害死我伙計，你而家喺度食嘢？你係咪想害死晒我哋先安樂啊？嚇！你想出去嘛？嚟啊，行啊，出去啊，行啊！唔好啊！你伙計嘅死都係冇人想㗎，繼續咁做都係無補於事。你哋死嘅，死遠啲，唔好搞到我哋。有冇事啊？我諗住去地道嘅盡頭。嗰度有個通風口，應該可以避開呢場霧。